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沙翁。我今日咧就嚟咗澳門啊。其實今日咧係農曆嘅年28，農曆新年前夕啊。咁我咧就過咗嚟澳門呢一度啦，就睇下咧，澳門嘅新年係點樣嘅咧？咁頭先見呢條街咧都好多人啊，過關嘅時候咧再搭車過嚟酒店咧都好塞車。咁咧我哋今晚咧就去食咗個自助餐先。行行下街，見到有間賣澳門紀念品嘅店鋪，有好多切扣啊！食葡撻嘅寶寶超可愛啊！哇！我而家咧就嚟到咧16浦呢個海豐餐廳嗰度食呢個自助晚餐啊！咁佢種類都幾多嘅，都有好多海鮮啊，甜品啊。其實咧，我食自助餐咧，主要咧就係食呢個海鮮啦，同埋甜品嘅啫。總之有呢兩樣嘢咧就得噶啦。不過咧就冇生蠔啊，因為咧最近香港咧未有好多嗰個食生蠔咧出事嘅事件嘅，所以咧佢呢度咧都取消咗生蠔，就變咗長腳蟹咯。咁都 OK 嘅，安全緊要啊嘛。咁我而家咧就第一就攞咗啲海鮮啦，同埋有啲魚生翻嚟食咗先。咁咧陣間咧就開始進攻甜品。咁啲長腳蟹咧就唔算話好大隻啦，咁都 OK 嘅。咁最緊要新鮮啦，安全緊要啊嘛。咁跟住啲魚生咧就有3款揀嘅，有吞拿魚、三文魚同埋呢個油甘魚啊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啦。係咯，差唔多啦。咁我而家開餐先啊！啱啱攞咗好多甜品蛋糕翻嚟啊！我想攞俾小白食啊！小白食緊葡撻嘅時候都可以食埋蛋糕啊，係咪好開心啊，小白？
我而家咧就嚟到澳門嘅塔石廣場啊！今年嘅年宵咧就喺呢個塔石廣場嗰度舉行啦。咁裏邊咧就係年宵嚟噶啦。嚟到澳門，梗係要睇下澳門嘅年宵究竟係點樣啦。而家入去睇下先。發覺個年宵其實唔係好大，係有啲攤位遊戲啦，呢啲咁嘅攤位遊戲公仔啊，有啲表演啊，咁樣咯，有啲蓮花賣啊，呢啲都係玩下啲遊戲啦。呢邊就係賣下啲蓮花，呢啲蘭花都幾靚喎。桔仔啦，有桔仔賣。呢邊有啲水仙花啦，都係蓮花為主啦。呢度賣嘢飲嘅，呢度係賣食物啦。呢啲都幾得意啊，好多都係遊戲嗰啲攤位咯。呢啲都係遊戲攤位。其實主要都係遊戲攤位啦、食物啦，同埋蓮花為主咯。突然發現有個攤位呢，好多人圍住啊！咁行埋去睇下啦，原來阿霍哥都喺度拍緊片啊！唔怪得知咁多人啦。我發覺澳門呢個年宵唔係好大啫，佢啲攤位都係賣啲花啦，花就一定有啦，咁同埋食物啦，同埋好多都係攤位遊戲啊，好多遊戲玩咯。如果中意玩遊戲嘅都可以過嚟睇下嘅。第二日嚟到呢個議事亭前地啊，有好多賀年嘅裝飾，同埋都好熱鬧啊，好多人啊，好有呢個新年嘅氣氛啊！呢一度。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榮記嘅麵食啦，頭先都好多人排隊，不過等一陣間好快就可以入到嚟啦。咁呢度最出名咧就梗係呢個豆腐啦，咁我哋就叫做一個細全餐啦，一個分提麵，同埋呢度出名嘅凍豆腐花。咁呢度咧原來係1958年已經開始有噶啦，係一個老字號嚟嘅，所以都係一個好多人排隊嘅店鋪嚟嘅。咁我哋而家等緊啲嘢食嚟啦。哇！呢個細全餐就嚟咗啦，佢裏邊咧都有好多嘢食噶，見到啦，呢度有魷魚啦、魚蛋啦、豬紅啦、鵝腸啊、豬皮啊、菜啦，最出名嘅豆腐啦，有8款嘢啊！好豐富呢個，咁我啱啱最出名嘅凍豆腐花都嚟咗啦。好，而家試下先。哇！我叫咗個分提麵，都嚟咗啦。哇！我而家試下咧呢個最出名嘅豆腐先。呢度最出名嘅就係豆腐啊。好食。係啊，佢啲豆腐好滑咯。真係果然係出名，仲有魷魚都好味。我都試下啲鵝腸先，細全餐好特別。喂，鵝腸好味。好，陣間再試埋豆腐花。聽聞豆腐花係好滑㗎。好，而家試佢最出名嘅豆腐花啦。哇！啲豆腐花直情滑到咧，一食就啜入個口裏邊啦。佢又唔係好甜啫喎，佢幫你校晒糖水噶啦已經。冰冰涼涼，正。今日好熱啊，唔知點解連29都咁熱嘅。
我而家試下呢個麻薯雪糕做唔做到圖片嗰個拉絲效果先。哇，好快就斷咗啦！而家過到嚟氹仔呢邊啦，諗住入賭場飲杯免費嘅抹茶珍珠同檸茶，點知咁就唔見咗幾嚿水啦！不過酒店裏邊呢都有好多唔同嘅新年遊戲節目，好熱鬧，好有氣氛㗎。入咗八佰伴啊，咁我發覺咧，原來八佰伴8樓咧有個 food court，有好多嘢食噶。咁我今日嘅晚餐咧就喺呢度食啦。咁我就叫咗份三文魚嘅定食啦，燒三文魚定食。個三文魚都燒得好靚喎，OK 啊，又有湯又有菜又有飯。咁啊，通哥呢份咧就係四川酸菜魚啊，有湯有飯，啲酸菜魚都好靚啊，70幾蚊咋呢碟？我呢碟都係70幾蚊咋，正。而家準備開餐啦，食飽就要準備返香港啦，返去過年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